哇，紅葱頭蒸雞啊，真係我哋粵菜嘅靈魂啊！田雞髀、靚魚嘴、鴨下扒、玩完美，廣東四大撩撚菜。田雞蒸熟啲都唔怕，唔好整到刺身咁啊！呢個就係我心目中嘅理想飯堂啊！你睇下呢個蒸雞嘅 size，呢個就係我哋廣東人自己嘅魚扒。作為大家嘅美食科代表，羅江呢一站我肯定係唔會放棄嘅。今日去嘅呢間呢係老羅江人先知嘅，老羅江人呢叫佢紅星，唔信嘅話你問你啲三姑六婆，佢哋應該都知道。我哋埋位，睇下佢哋呢度個六婆啊！你哋係咪嗰間老紅星啊？姐啊？係。哦，即係算係羅江最老派嘅粵菜係咪？開咗幾多年啊？你哋？我就聽講話你哋呢間係成個羅江最老派嘅粵菜，所以我先專登嚟。招牌係食咩嘢？招牌呢個紅葱頭雞、蒸田雞、蒸個鉗魚煲，全部都係現湯嘅。哦。點呢三個菜？我算唔算識點菜啊？算識點菜，就係你哋最招牌嗰啲係嘛？最新鮮安排。靚女個田雞蒸熟啲都唔怕，唔好整到刺身咁啊！係 OK， 我覺得呢間店真係可以將平靚正玩得明明白白。呢種就係我哋廣東人追求靚雞個熟度啊！你睇下佢啲肉似唔似健身教練嗰啲肌肉咁啊？廣東四大撩撚菜，呢個係外地人聞風喪膽嘅嘢，試下。一啲泥腥味都冇，鮮甜啊！呢個係十斤牛蛙都蒸唔出嘅甜味啊！而且佢啲熟度啱啱好，好滑，口感咧唔會好似話牛蛙咁軟綿，佢係好緊實嘅嗰種狀態啊！哇！食下呢啲髀類嘅嘢係真係忍唔住上手嘅咧，好有食欲。好似海綿咁啊！簡單嘅豉油糖調味咧就十分惹味，十分鮮甜啊！啲汁都係精華，睇下鮮甜味啊！哇！真係攞5斤牛蛙同我換我都唔要，好鮮甜。你睇個蒸雞嘅 size， 攞個烹直接上。紅葱頭蒸雞標準農家菜，好有雞味啊！呢個唰唰聲，紅葱頭加雞咧真係永遠嘅 CP 啊！而且佢呢個蒸得咧唔會太乾身，而且又唔會一灘水，啱啱好個味道。實質呢個紅葱頭咧都叫紫皮洋葱啊！呢個越紫就越靚啊！蒸出嚟啲雞咧係帶獨特嘅香味啊，更加香甜呢個雞，好食。嗰啲肉係好緊好實啊，整個靚靚嘅雞胸肉。哇！你就話呢個鉗魚有冇食肉啊？嗰個味道真係香到暈啊！鉗魚個天敵咧，實質就係薑，即係整鉗魚咧一定要多蒜佢先香，而且佢會劈走佢嗰個腥味。呢個咧佢一定要拉個油，同埋去埋佢裡面魚肚嗰啲位先唔腥。睇下佢啲鉗魚啲油脂幾夠，啲油脂好甘香，好似嗰啲三文魚味咁啊！真係要收翻話羅江係美食西伯利亞呢句話。哇！呢間店真係好掂，但係佢啲上菜速度咧會有啲慢，可能嗰啲雞啊魚啊全部都係新鮮湯嘅，所以有啲耐性。但係呢間真係好值得嚟食。你唔問下我啲嘢得唔得？得到鼻啊！就好簡單，調味得，跟住食材得，得到鼻真係得到鼻。